個人唔可以太歪，咁我哋點樣知道我哋自己點樣唔係好歪咧？嗱，咁我哋都係啦，首先係除咗對鞋啦，係啦，嗱，正常咧，我哋應該隻腳板踩實個地啦，合埋隻腳咧就多數貼得埋啦，你唔會好似震啦，想周圍走咁樣啦。咁我哋呢個時候咧，再攞兩隻手望下自己呢度落去係咪都係一個水平啦？咁咧，如果我哋正常人都唔會一高一低一前一後嘅，都係自己歪咗啦。咁我哋又係啦，度下一個盤骨有冇高低啦，因為你盤骨一高低，你個人就歪得好犀利㗎啦。咁我哋度下自己嘅盤骨有冇高低啦，係啦。咁啊中間咧，你又可以望，如果你望到，你正常應該我哋呢個水平望落去咧，都唔應該會前後㗎。通常都係咁樣又係歪咗㗎啦。咁啊都係啦，你啲肋骨有冇大細或者咁樣轉咗去咧，又係唔啱啦。咁我哋可以睇下平嗰兩個乳頭係咪水平啦，係啦。咁啊望下自己個膊頭有冇高低啦，隻手會唔會係變咗咁樣啦？平時又係唔啱㗎啦，係啦。咁我哋正常應該係咁樣先啱㗎啦，係啦。咁最後啦，如果你發覺你塊面歪或者你個 body 歪咧，其實最後都係會影響塊面嘅。咁你發覺個呢個 body 咧同個面係要一對咁樣歪咗㗎啦，所以你個面本身就唔應該太塌同太歪㗎啦，無非都係因為俾個 body 去搞彎佢嘅啫。